Hello， 又係我啊 Felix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睇一個樓盤上城南岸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嘅屋企門口呢，就有我哋嘅深港榮利兩地巴士嘅。返屋企只需要一張飛就可以返到我哋屋企樓苑門口啦。而且你係唔需要搭的嘅，直接停靠我哋屋苑嘅門口，非常之方便。咁仲有一樣嘢呢，我哋上城南岸呢，距離我哋嘅中山港口醫院只需要3分鐘嘅路程。咁而且我哋港口醫院對於我哋嘅業主嚟講嘅話呢，更加有 VIP 嘅服務，專線預約嘅一個通道，咁就又近又方便啦。而且我哋買樓仲送價值5000蚊嘅醫療大禮包。OK， 同 Felix 入去睇下究竟咩環境先。而家嚟到我哋3棟嘅實體樣板房，咁我哋一層嘅話呢，就2梯4戶嘅。咁先帶大家睇下我哋88方嘅樣板房。我哋88方係做到咗個4房單位。入嚟嘅話呢，我哋有個地方已經預留咗係做一排鞋櫃嘅，但呢個櫃呢，收樓時候係冇嘅嚇，我哋大精裝出售，唔帶軟裝嘅。咁嚟到我哋第一個房間，咁呢個面積呢係贈送一半俾大家嘅，送一半嘅。咁交樓嘅時候呢，已經係做好窗啊，做好呢啲牆體同埋呢個地板嘅。OK， 咁入嚟睇下我哋嘅客廳先。88方客廳雖然唔係話太大，但係足夠用嘅。大家如果有想法嘅話呢，仲可以將呢個陽台作為大廳一部分，同佢做一個風窗個設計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咁陽台係望住我哋嘅園林嘅喎。大家可以睇一睇。如果高層嘅話，景觀會更加舒服嘅。OK。咁嚟到我哋嘅飯廳，咁我哋飯廳位呢有一個好大嘅窗戶嘅，咁係作為一個南北對流嘅。夏天嘅時候唔怕熱。OK， 嚟到我哋嘅廚房。廚房我哋都係一樣有窗嘅喎，一樣有窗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我哋廚房嘅話呢，3件套都係有噶啦，抽油煙機、爐灶台、消毒櫃呢啲全部都係俾到大家，而且就做好一個廚櫃嘅。OK， 睇下我哋另外3個房間先。哇，2個廁所喎！睇下我哋嘅公衛先，呢個係我哋公共衛生間。OK， 其中一個廁所嚟㗎。睇下我哋嘅兒童房，廁所隔離呢個房兒童房，雖然唔大，但係都可以做到衣櫃各方面嘅嘢。漏咗啱啱一個客房喎。呢邊攝影師過嚟呢邊睇一睇，呢個作為其中一個客房，都係唔算細嘅嚇，對比而家嘅戶型嚟講，因為我哋總面積只有88方。嚟睇下我哋最關心嘅主人房。我哋主人房咧向南嘅，係有太陽嘅喎，大家睇到有太陽嘅喎，係望住我哋小區園林嘅。OK， 睇下我哋呢個廁所先，主人房嘅廁所都係唔算細嘅嚇，攝影師可以入嚟睇一睇。OK， 咁最後啦，同大家講一講88方，我哋可以做到4房2個廁所。總面積唔超過90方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私信 WhatsApp Felix， 再帶大家睇下個戶型。對出嚟嘅話呢，就係我哋88方嘅放大版，攝影師可以入去錄一錄，所有嘢都係比我哋88方會大。首先入嚟嘅話呢，係左手邊一個房間啦，跟住再到我哋嘅客廳啦。一樣係可以做一個風窗嘅，朝向唔變，都係望住我哋小區園林向南嘅。OK， 再睇下我哋嘅飯廳。飯廳嘅話呢，就係向南啦。講錯咗，飯廳向南。係啦，咁睇翻我哋嘅廚房，全部嘢都係比較齊全嘅。設計嘅空間都比較大啊！再入嚟睇下我哋嘅廁所同房間，都係會比88方嘅會大啲，係作為我哋88方嘅一個放大版啦。
OK， 呢度係我哋一個客房啦。跟住我第二個小朋友嘅房間啦，係咪覺得好大呢？嗱，再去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呢係向南嘅，而且床嘅話呢係1.8米乘2米床嚟嘅喎。再睇下我哋嘅洗手間。好啦，睇完呢兩個戶型，如果大家有興趣了解呢個樓盤嘅信息嘅話呢，歡迎 WhatsApp Felix。嗱，帶大家睇完我哋呢兩套樣板房嘅話，再同大家介紹翻我哋3棟嘅位置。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座，咁我哋呢一棟樓嘅話呢，前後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。點解呢？我哋嘅樓距係冇遮擋嘅，成個小區係冇遮擋噶，無論向北或者向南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。咁而家我哋嘅優惠活動嘅話呢，係做一個價值25萬嘅禮包俾到我哋啲香港嘅街坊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私信 WhatsApp Felix。